你哋都係啊！唔想冇命就千祈唔好接近嗰個神殿，知唔知啊？黑灘頭，你做咩啊？係你啊？你喺度諗緊咩啊？而家法律規定唔俾人諗嘢嘅咩？梗係冇啦。願望咁就簡單啦。我嘅願望就即刻送我翻去原來嘅世界。係咁，黑大人你諗住點做？啊？如果有機會俾你達成願望嘅，你係咪想一個人翻返去原先嘅世界？係咁諗又點樣啊？呢個係一個好機會，擺脫而家追蹤你嘅人，令佢哋揾唔到你。老實講，我就唔係咁想翻返去原先嘅世界啦。點樣啊，蒙哥拿？裏面似乎真係有羽毛啊！做咩啊？有人喺度呼喚緊我。呢度係嗰邊有人喺度啊！村裏邊嘅人爭先恐後走入神殿，而失去生命嘅人就一直喺呢度沉睡。竟然有咁多人失去生命，呢個係我孫仔嘅墳墓，我點勸佢，佢都唔聽，係都要入神殿。佢被送翻嚟嗰陣，已經冇晒氣息。大家都喺度喊緊。你真係打算去嗰座神殿啊？我相信羽毛就喺裏面。真係只係為咗羽毛咁簡單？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去見識下黑軍隊嘅厲害啦。向住小鷹嘅羽毛，我哋一齊出發啦！冇咁得意忘形啊！我哋行啦。仲有好遠路程喎，小鷹，你攰唔攰啊？我唔攰啊。喂，感應到一種氣息啊！有種唔好嘅預感啊！出嚟啦咩？係佢哋？你見過佢哋？係。在神殿裏面嘅神明，似乎能夠幫助人實現任何願望咁樣。萬一佢哋入到去，許願要恢復翻晒公主嘅所有記憶，咁就弊啦。放心啦，我嘅黑軍隊會阻止佢哋咁做。喐手！
咁樣就唔算殺生啦！我要盡情發揮，嚟啦！我哋行啊！公主，我哋快啲行。但係法醫先生，你哋行先啦，我好快搞掂噶啦。法醫先生，我而家過嚟。你唔使過嚟，小狼，你仲有非要完成不可嘅使命喺身嘅，不如解決咗你嗰邊嘅事先啦。但係你唔使擔心我係唔會有事嘅。嚟啦，我哋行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就等我嚟做你哋嘅對手啦。咁難得先至可以嚟到嗰個人唔會嚟嘅世界，真係可惜。跟住落嚟，我應該點做呢？我都係翻去幫法醫。唔好停低！停低腳步嘅人只會輸。佢出現啦！幾得意喎！你哋即管放馬過嚟啊！先生，其實佢哋係想纏住我哋，唔俾我哋入去啊！講咩話？快啲入去啦！公主，我哋行啦。小狼，黑狗先生。黑狗先生，快啲啊！遲啲見啦。